接落嚟呢個節目裏面，鼓聲將會由伴奏變成舞台上真正嘅主角。中國鼓係一種極具生命力同感染力嘅傳統樂器，鼓聲代表住心臟嘅跳動，亦都象徵住我哋勞校人勇往直前嘅節奏。接下來為大家表演嘅係由秀明小學同學帶嚟嘅中國鼓，大家千祈唔好睇小佢哋係小學生啊！佢哋攞起鼓棍上嚟，絕對係功架十足，掌聲有請！